而家嚟到台灣嘅桃園國際機場，今次呢就搭都係長榮航空前往香港，就係今次係搭經濟艙嘅。其實飛行時間好短，但係都係久違嘅，我好似未搭過，其實好似未搭過長榮嘅經濟艙。係啦，咁登機證就喺溫哥華嘅時候拎咗㗎啦，咁就好啦，睇下點啦 ，Let's go。Check-in 櫃位為24號，我到嗰陣呢就冇乜人，但係可能係因為已經接近閂櫃位嘅時間啦。閘口 C5R 過完關穿過免稅店就係啦，3至5分鐘就行到。去到發現呢個係拍 Outer Bay 嘅閘口嚟嘅。今次航班就喺4號門度上接駁車。今次係中科登機，唉，有排等啊！但拍 Outer Bay 嘅好處就係可以近距離見到架飛機。今次搭嘅機型係波音7879夢幻客機，2019年2月出廠，搭嘅時候機齡係5年2個月左右。咁大架機又要行樓梯，係慢啲㗎啦。一開始轉右就已經係經濟艙333配置，今次坐26A 係經濟艙第7排嘅窗口位。唔知等乜鬼啊，等咁耐，唉，去個洗手間先。先見到有塊鏡，下邊有支洗手液，仲有3支嘢，酒精搓手液、香薰噴霧同埋乳液，都係用法國品牌 Payot。有廁所電子。而沖廁係用動作感應，後邊有塊全身鏡，鏡下邊有面紙同埋抹手紙。返到個位，先搞下前面個娛樂系統螢幕，又大又清，仲可以調校下傾斜度。Mon 下邊有個耳機同埋 USB Type A 插孔，然後有個凹位去放啲大件嘢。打開張台，2節式。見到頭先個位呢，放唔到細件嘢就係咁解啦。下邊個耳袋有一大一細，睇下有啲咩先。有好靚嘅薄荷綠色入耳式耳機，係上機之後空姐派嘅。爛溶溶嘅安全指示小冊子，防水清潔紙袋 ，EVA Sky Shop 機上免稅品購物雜誌，睇埋張凳，抹茶綠色嘅皮革頭枕。軟腍腍，而且可以屈曲。椅背就係布質，印有三角形嘅花紋。起飛啦！拜拜啦，台灣！玩下個娛樂系統，電影方面都好多新戲，而我梗係集中睇香港電影啦。有2023年6月上映嘅《別叫我賭神》，同埋9月上映嘅《不日成婚2》。當然啦，一定有唔少台灣電影。今次揀咗2023年6月上映嘅《請問還有哪裡需要加強》睇。音樂方面種類都好多，尤其有香港流行樂嘅 playlist。有陳奕迅、林奕匡、黃妍、Mirror 等等嘅歌。派餐啦，今次得一款餐。首先睇下個蘋果汁，有啲太甜。黃金蕎麥堅果脆丸子係幾香口嘅，唔錯。包住嘅係起司培根卷，好味，唔鹹唔膩。食落中後咧，有啲黑椒帶出嚟嘅味道滲出嚟。無奈空姐都有行一轉，問要唔要咖啡或者茶。食完嘢飲杯熱茶，其實真係唔錯。食完就得返40分鐘就會降落啦。睇埋個飛行地圖，係互動式，可以放大縮細。照舊降落緊就做總結。今次係轉機返香港，
雖然台北去香港定義為超短途航線，長榮都依然會派個包做餐點，味道雖然係唔錯嘅，但係比起其他競爭者已經改為派熱餐，呢方面係輸蝕咗少少。而且咁大架787都要泊 Outer Bay， 用接駁車，唔知係咪因為咁樣，所以比原定遲咗25分鐘先起飛到。加上依家到香港用咗擴充咗嘅北跑道降落，滑行最快都要20分鐘先到閘口，停完又搞好耐，唔知搞乜鬼，加加埋埋，原本1小時40分鐘，本身預計中午12點10分到達嘅航班，搞到下就變咗做12點40分先落到機，呢點係有啲失望㗎，仲要等行李呢。同埋今次隻窗校唔到暗啲，所以搞到機艙都幾熱下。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just landed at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Airport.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 fastened. Your fasten seatbelt has been checked off. Let me remind you to take all your belongings with you, including your bag. When you open the back compartment, please be careful to avoid baggage falling out. The captain and all our flight crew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Star Alliance members, EVA Airways, and Hong Kong Airlines crucial flight. We hope that you have enjoyed the flight, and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serve you again in the near future. Thank you. 今次機票係用信用卡積分轉換為長榮無限萬里遊里程，機票係單程溫哥華經台北桃園機場前往香港，用咗55,000分里數加大約150蚊美金，換呢套一程豪華經濟艙加一程經濟艙，講緊全2con都要5萬分，所以咧其實係算抵嘅。多謝大家睇完小弟呢條片。如果喜歡呢條片，可以 like and share。下條片仲努力緊，請幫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再撳著隔離個鐘仔，咁有新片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